咁脂肪肝究竟係點樣嚟嘅呢？咁我要嗱嗱聲收咪，如果唔係阻住人哋做生意。好多人呢聽到脂肪兩個字呢就會聞非色母啊，成日以為呢脂肪梗係好肥啊，好論盡啊。咁其實我哋要了解清楚啲，其實脂肪喺身體裏邊有啲咩作用呢？脂肪咧，除咗可以幫身體保暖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將我哋嗰個筋骨咧保護得好好噶。咁啊，例如如果我哋有啲脂肪、有啲肌肉嘅話咧，咁我哋啲骨痛咧都會少啲嘅。特別係我哋關節位啊，你膝頭哥啊、手踭啊嗰啲位保護得比較好啲嘅。有啲人亦都會問噶，咁啊脂肪肝究竟係點樣嚟嘅咧？其實係咪食得脂肪多，所以就變為有脂肪肝咧？食得脂肪多而形成有脂肪肝咧，呢個係可能一少少嘅因素都唔出咁但係其實最大嘅因素係點樣？我哋嘅營養咧唔夠均衡。有冇聽過脂肪轉肌肉呢？其實有脂肪我哋先可以轉為肌肉。咁我哋啲身體嗰啲所謂嘅 muscle 啊，或者係我哋嘅女士嘅胸部啊，或者係男士嘅肌肉呢，先至會走出嚟嘅。如果冇脂肪嘅話，一定係出唔到呢一啲效果出嚟嘅。有冇留意過有啲人呢，就算係好瘦嘅人呢，都會有脂肪肝？咁呢個問題又點樣衍生出嚟嘅呢？人體嘅構造呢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制嚟嘅。咁啊，當身體感覺到呢，你身體裏邊嘅脂肪唔夠嘅話呢，身體就自然會另外用一啲物料，自己用一啲物料會製造翻一啲脂肪嚟去保護翻我哋嘅身體。咁首先呢，佢就會去個肝臟嗰度先。咁我哋自己身體嘅保護機制呢，就識得取東牆補西牆。咁但係取咗之後，咁另外一邊都要補翻翻來噶嘛。咁啊，形成咗身體一個缺失。最攞命呢，身體攞咗其他啲所謂嘅脂肪嚟自己身體度諗住保護自己啦，但係嗰啲又唔係真正自己身體需要嘅脂肪嚟嘅。咁啊，變咗搞到亂晒大龍。脂肪肝就係咁樣形成噶啦，因為排唔走。我成日建議啲朋友咧就唔好偏食嘅，咁其實人咧適宜比較雜食啲咧就會好啲嘅。咁啊，例如點樣可以吸收到啲脂肪咧？例如我哋平時咧不妨有啲黃油啦，或者係豬肉啦、豬油啊、牛油啊、羊旁邊嗰啲油啊，或者係少少嘅雞皮啊，咁啊，我哋不妨都食啲啦，唔好話全部完全將佢好似毒藥咁樣就一啲都唔食。我哋身體其實有個燃燒機制嘅，咁啊食咗啲脂肪落去之後咧，身體就會燃燒，我哋嘅線粒體佢自己會行嘅。咁點樣可以將脂肪轉肌肉出嚟咧？身體自己自然就會轉化。咁當然我哋有翻啲適量嘅運動咁啊更加好啲啦。咁啊如果食飽之後淨係瞓覺啊坐喺度嘅話，咁啊真係想唔囤積一大堆喺肚腩裏邊嘅脂肪都幾艱難。有啲朋友咧可能對食肉嘅油咧真係有啲抗拒啊。咁啊喺我面前呢一支咧就係印加果油，咁佢係素食嘅油嚟嘅。咁呢支油有乜好處咧？咁啊佢係可以補充翻我哋平時身體欠缺嘅油分啦。咁同埋佢可以就咁飲用都得嘅，當沙律油咁樣用啦，或者我哋炒菜。咁有陣時食麵啊撈啲落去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啊。呢支印加果油咧就係一定係植物，同埋咧佢裏邊最主要係有奧美加啦。咁奧美加有乜用啦？咁啊消炎啦、軟化血管啦，咁同我哋嗰啲血液咧流通得會好啲。咁奉勸一啲咧，如果係真係有脂肪肝嘅朋友嘅話，就千祈唔好聽到脂肪兩個字咧就聞非色母，就敬而遠之嗬。咁其實我哋身體咧係絕對需要翻一啲油分、一啲脂肪嚟到俾我哋製造翻呢啲靚嘅細胞出嚟嘅。今日咧好多謝呢間餐廳嗰啲工作人員咯，咁佢見我喺度拍緊片咧，佢成10幾張台咧都冇俾人坐喺度，搞到我都唔好意思，咁啊將啲人咧全部懟晒喺出邊嗰度坐，咁我要嗱嗱聲收咪，如果唔係阻住人哋做生意。多謝大家收睇。